喂喂，伙計嚟啦！有冇人啊？哇，咁靚！你又為乜冇我在邊前？人家我心都冇咁亂，是講話我有病賤。你阿哥病咗啊？係啊！哎呀，我未走都未沾唇，你先來一副貓面。酒菜就慢慢嚟，我想一個芙蓉面。喂，咩你咁㗎？好解啊你鬧就隨便鬧，我係要摸你一摸添。係咧，阿大姐，我同你傾咗咁耐都唔知你貴姓芳名。我阿哥佢就喺度，我叫阿鳳。人人都叫我鳳姐㗎。乜你叫鳳姐啊？係啊，個名改得真係甜啦，真係甜，乜你叫鳳姐咩？確係啊甜，可惜個店名呢，甜乜字啊言，哈！鳳姐無緣配真係笑話，應該買我結鳳下聯。今日龍鳳天，擺下龍鳳宴，我哋兩家似係龍鳳波，配得好啱時。你靠到前面，有心天才就快啲，嘅梯面輪到你任你龍長鳳翅，我一概不要，只要鳳姐掌心甜。我哋祈禱萬里緣啊，牽一線啊，我做到東音帝主至係龍。何必疑心瞞騙啊？有憑大居波，當金寶印在一幕啊！好嘢，多謝永少。嗱，呢個寶印喺度啊，俾埋你。